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次呢就會喺大埔揾食，咁我就會去唔同嘅餐廳啦。咁呢就會分幾日拍嘅，因為我都會講多少少嘅喺大埔。花姐湯麵就係呢一間，咁我就食過一次嘅。我食過佢嗰個瀨鑊邊嘅，我覺得係幾好食嘅。間餐廳其實就開咗唔係好耐嘅啫，要個鹹麵，要門線，即係你喺 Google Map 係唔會揾到呢間餐廳，即係佢未更新啦。當然就係鹹麵啦。呢啲係魚片啦，咁就仲有啲蝦肉啦。我上次食嗰個瀨鑊邊係差唔多料嘅，不過呢個就變咗麵佢冇咁同埋佢冇咁結身，呢個特色啲嘅就鹹瀨鑊邊，但係呢一嘅湯麵我都覺得好食，料係足夠嘅。就去飲早茶，但係就唔係去老鳳，就係去後邊呢間形點心。早上同晏晝有呢個點心孖寶啦。呢個就係豬腸粉啦，即係我哋成日講嘅齋腸啊。啲腸粉嘅皮係滑嘅。款點心啦，就蝦餃、燒賣、馬拉糕、奶黃包。周粉乾，跟住係個斑南千層糕。呢度嘅蝦餃係幾好食嘅，收埋咗喺裏邊。第一次見，都幾得意。嗰個流沙奶黃包啦，頭先嗰個點心拼盤裏邊都有嘅。之前已經拍過嘅，今次咧就會再嚟食，因為我覺得佢係真係幾好食嘅。咁咧又嚟到啦，呢間炸雞髀嘅，係得呢幾款嘅啫，同埋裏邊嗰啲幾個餸咁樣啦。好，好，唔該。即係其實佢就好大件嘅，咁就佢個炸雞髀就35蚊啦，咁就我要咗2包嘅人魚撈，咁就各24，咁就加埋就54。不過醬係好辣下嘅，我都覺得，不過就真係幾好食嘅嗰個醬。係咪54啊？係咪54？即係呢度嘅質素係真係好食噃。我食過3-4次都覺得係唔錯咯呢度。咁就食完個炸雞髀啦，咁就其實咧行2步咧，對面依間豆腐花店咧，我基本上喺大埔我成日食豆腐花咧，都係會食依間嘅。佢係唔貴嘅，同埋佢夜晚都有開。頭先我食嗰間豆腐花其實都開咗一段時間嘅，即係佢係由啱啱隔離再搬去而家依個鋪位嗰度嘅啫。其實佢都唔少人嚟食嘅，佢同
同埋佢夜晚又開呢，有陣時我夜晚都會有陣時都會喺度食豆腐飯，就我再去介紹下一間啦。如果要揀早餐啦嘅選擇，而又係茶餐廳呢，咁呢我就會有一個地方我係比較中意嘅，就要個沙爹牛麵，奄列就要菠蘿油凍奶茶。每次嚟呢度食呢，就基本上只會食兩樣嘢嘅啫，一就係呢度嘅麵包，二就係沙爹牛麵。因為我覺得呢兩樣嘢呢，呢度係整得幾好食嘅，因為呢度嘅麵包係自己整嘅。喺邊度啊？係呢間係食台灣嘢嘅。個 menu 咧就係過翻星期1至5嘅 lunch 啦。呢個就係台灣牛肉麵啦，咁就揀咗牛腱肉啦。即係個湯底係甜嘅，有少少辣，即係得少少嘅啫，好微嘅啫，就算唔食得辣嘅人都冇問題嘅。牛肉係好厚嘅，同埋佢俾嘅份量係足嘅。呢一碗嘅牛肉麵呢，我就覺得幾好食嘅。呢杯鴨屎香嘅檸檬茶嗌咗微甜。我哋有幾耐冇食過大方啊？有冇成個日？魚肚、豬肚雞啊！啲水落去咧，冇喎。平時食我覺得好似係啲骨，即係點樣講啊？即係背脊肉㗎嘛，就係好似覺得好多。今次只係介紹咗幾間大，其實仲有好多嘅大埔。之後再會繼續拍大埔嘅餐廳啦，一收睇，咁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